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咧講下個 Volley 嘅。咁如果我哋喺單打裏邊咧，就比較少啲機會啦用到啦。但係如果雙打咧，就會好多時間都會用到啦。如果你唔識打 Volley 咧，咁就個樂趣咧就會少咗好多好多嘅。咁其實 Volley 係咪好難打咧？其實又唔係好難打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講下點樣打個 Volley 啦。第一件事咧就係個 grip 啦，就我哋用咧 Continental grip 啦，即係菜刀 grip 啦。咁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啦。咁樣咧，嗱，記住我哋咧擊球嗰陣時咧，呢度咧盡量球拍同我哋手臂咧，盡量係接近90度角啦。因為如果咧你太直嘅話，咁其實就個力咧唔應嘅。咁同埋咧，好似擺下咧，好唔 stable 嘅。咁如果你太曲嘅咧，其實亦都咬咗手腕咧，唔係咁好嘅。咁接近90度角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同埋咧個手踭咧就保持咧直啦，咁就會好好多嘅。咁如果打正手嗰陣時咧，咁有少少建議俾大家㗎。嗱，我哋一手係平嘅，但係我哋咧向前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哋擊球喺身體嘅前方嘛，所以咧會有少少係咁樣，即係輕微咁樣咬後嘅。咁樣咧，你塊拍咧就會平好多嘅。咁記住，我哋係大部分時間係平或者少少咬後。咁咧，千祈咧唔好咁樣曲。因為咁樣曲咧係打唔到嘅，咁你基本上咧，你真係大部分時間都會落網或者受傷咁噶啦。咁記住係平咬後啲咁得，咁就最好嘅。嗱，我哋開頭嗰陣時咧就最好咧個位置咧就喺個網至到發球線嘅中間啦。我哋喺呢度開始先。咁記得我哋預備動作唔好企到直喎，係要微曲膝啊。大概咧嗱，你企喺個係呢個膊頭位咧。你接近個膊頭位就差唔多啦，隻腳咧輕微咁闊過嗰個膊頭啦，咁樣咧係少少碎步咁樣，然後咧拍，記住打波嗰陣時咧停低 OK 㗎啦，利用對方嘅力咁就可以㗎啦，千祈唔好加力，千祈咧唔好拉拍，因為咧你唔夠時間嘅。喺網前咧，其實咧你接咗個波，跟住去對方球場嗰度咧，其實好短時間啫，所以唔需要拉拍嘅向前。如果你真係想 Q 人哋啊咁樣咧，加速咧都唔需要拉拍，係向前多少少，咁已經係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實際咧就試下點樣打波咯喎。踏前一步。如果波低咧，就要坐低個人啦。有時間咧就盡量踏前，如果冇時間咧就原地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加少少力咯，大家仲記唔記得？唔好拉拍，向前多少少，大概1尺鬆啲咁已經夠晒噶啦。1尺多啲，我已經 OK 㗎啦。大家見唔見個波已經快咗好多啊？嗱，揮動多少少，已經個波咧係快好多啦。反手咧其實都係同一道理嘅。咁我哋咧記住盡量打側身啦。擊球點就喺身體嘅前方。咁呢度 hold 住，盡量係90度。波停個波就可以㗎啦。停就 OK 㗎啦。喺上邊一擲，就算低波都係低波，隻腳踎低少少啦，坐低個人。加少少力咧，向前多1尺，個波咧就好似一支箭咁去㗎啦。
輕輕咁移前一尺。低波又係踎低腳啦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。多謝晒，拜拜。